博士，小博士，點解媽咪話你咁醒目㗎？因為咧，我喺本書度咧，跟住咧，嗰日喺本書度，媽咪都未知未出嗰時咧，即係媽咪嗰度字都唔識，想查下點解，然之後你就點啊？我知道就係咧，嗰啲 boss 同嗰 little girl 同個dinosaur一齊行緊咯，跟住媽咪出咗，哇！真係喎，係啊，即係所以你好醒目。係啊，你好醒目啊！媽咪都唔識嗰英文字點解，跟住你話翻俾我聽係嘛？哇！咁啊，結果真係啱喎，你係咪？咁醒目㗎你，俾個 like 你。下次媽咪有咩字唔識，再問下你先好嘛？好啊。好啦，OK。有啲字我都唔識㗎喎。有啲字都唔識唔緊要，我估下先咯。你估得好啱啊！因為你個腦好點啊？正啊！ Your 其實 brain is 咧， so good。我唔係咧，我唔係㗎。其實我以為咧，我諗下啫嘛。跟住我以為係呢個，我以為係呢個説話，因為嗰啲咧，嗰啲 dinosaur 嗰 little girl 一齊 sell 緊好怖，因為我見呢個 boat 咧，同嗰啲 little girl 同嗰個 dinosaur 一齊 sell 緊啊嘛。OK，咁你估到佢意思啦？係啊，我唔係睇個字喎，我睇 picture 咯。 OK，咁你真係小博士啊！OK，多謝你接受訪問，小博士，拜拜。拜拜。